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 Erica。今日我想同大家報喜嘅，我終於打破咗我喺投資方面嘅宿命啦。其實咧一路以嚟咧，我都好少投資嘅，即係我又唔係好睇股市啊嗰啲，唔係好識。咁加埋咧，我屋企人啊，佢哋都有買親股票就跌嘅記錄啦。咁我自己就好驚嘅，我就成日覺得不如就咁儲錢算啦，唔好買股票，好困難啊呢樣嘢。咁同埋加埋以前嘅經驗啦，即係我有筆下有試過買3次係差唔多跌到係變咗仙股咁樣嘅，即係買咗淨係血本無歸嘅。咁所以我就真係好少去買。咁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我係想入嚟呢個意識重塑體系想改善嘅事情。咁嗰時同 Miss Carrie 講過，咁我哋有做過1對1重塑啦，仲有其他我哋嘅小組重塑啦咁樣，咁都有針對去改善呢件事。咁今次就好開心啦！喺呢個月，其實應該係2個月前度，咁我就突然之間，即係嗰陣時做咗一啲練習，咁我就有一個感覺，就好想買一隻股票，我就覺得啊，佢係 OK 嘅咁樣，咁我就叫埋嗰個我成日蝕錢嗰屋企人買添，咁點知咧，好快喺呢2個月之後啦，我突然間嗰日我又係心血來潮咁樣望一望佢，咦，升咗即係30%。咁我就話喂，要放啦咁樣，我就叫埋佢放咁樣，咁我就成功買出之後，我就好開心同 Miss Carrie 報喜，我就話俾佢聽，哎呀，我終於第一次可以打破到呢一個買股票唔使蝕錢嘅宿命啦，係仲要就賺錢嘅，我就話俾佢聽，從今以後我係買親股票都賺錢嘅 Erica 啊咁樣，咁佢就話咁你真係要係啦，有冇諗下其實你做咗啲乜嘢啊咁樣，咁同大家分享啦咁樣，咁基本上我諗翻啊，其實我就做咗唔同嘅練習啦，最主要係改善咗同金錢嘅關係，即係我對買股票嗰個感覺啊，唔會覺得自己一定係蝕錢啦，即係對於個心態上改變咗，但係同金錢即係不論我自己即係譬如生意之前都有分享過嘅，即係會覺得會唔會好懷疑啊，即係今個月有錢賺，下個月會唔會蝕錢啊，各樣嘢嘅其實少咗呢啲懷疑嘅心態就我覺得我同金錢嘅關係就親密咗好多啦。